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小火星。今日呢，我就玩呢個嘅火柴人嘅，即係呢個叫呢個 game 叫做卡通戰爭3啦。呢個係要用 WiFi 玩嘅。呢啲都係一啲提示啦。哇，開到咁大聲嘅。其實呢個可以略過嘅，你要睇呢個。細聲啲啊！睇下今日有咩攞先。呢個抽獎券，最好一星冰獎，拎錢先。一星冰，買咗佢啦。我已經玩到人，我就覺得唔係好勁咯，但係又唔好渣咯。可能你即係有玩開嗰啲，就覺得呢個人好渣啊咁㗎，咁樣咯。呢個星爆咗㗎，呢個我就抽呢個嘅命運祭壇，等抽先。其實又係3條鎖匙，寶箱有冇咩嚟㗎？唔係，另一千蚊。寶箱咦？寶箱啊？呢條可以係抽咗少少。又係一星都搞咗。呢個就係免費抽嘅，就唔知你抽1星2星嗰啲。不過1星啦，快！我唔好做嘢。呢個係黑市嚟嘅。等陣。爆炸炸彈，可以用出嚟咯。算啦，我唔咁冒險，咁對戰。我俾你睇過啊？呢個抽獎冇嘢嘅，不如我全部人一齊出嚟。我就唔會示範好多俾你睇嘅，因為我而家時間都有啲有限。前嗰幾關就好容易打咯，唔係前嗰幾紮人就好容易打咯。有啲行得好慢。前面嗰幾下斬死晒，實死晒。呢個 set up 做咩嘅呢？叫佢行快啲嘅就係後面嗰兩個呢，行得好鬼死慢呢，尤其是拖住嚿嘢嗰個，佢根本就唔會扣血，因為佢都冇打過。好簡單啊！呢啲。點解我會唔出聲呢？因為我覺得佢哋好無聊。如果可以跳去打啲勁啲嘅就好啦。我而家時間有限啊，所以有機會就會取消呢個嘅唔係結束呢個嘅遊戲啦。即係呢個上面有呢個掣呢。而家咁快啦。如果真係唔夠時間，我會咁試咯。打快啲啊！有水晶喎。打咁耐。算啦，呢度已經有
呢個嘅6位數字啦，咁就結束遊戲啦。咁你撳結束遊戲，佢哋就會死晒啦，即係自殺咁樣啦。我之前最高分數試過係有幾多呢？20萬幾啦，但係唔知點解而家又變咗咁啦，係咯，咁確認。咁你如果想玩多次呢，佢係唔得嘅。咦，得喎，算啦，唔玩啦。如果你真係打輸咗呢，佢會唔俾你玩嘅，就要等佢哋回翻去先啦。呢個組隊戰點嘅樣嘅呢？呢4隻就係最勁嘅3星嚟㗎啦，最勁嗰4隻兵啦就係，淨係可以帶4隻嘅啫，就睇下你抽到咩人同邊個打咯。係得1星兵仔打，要幾下打完啦？呢啲梗係打完，重新開始呢，佢就會抽過第2組人出嚟打啦，又係1星嘅喂。搞掂打完，嚟個佢低估咗我嘅能力㗎。我試過人哋啲3星呢係勁過我啲3星點嘅。打快啲啦，得翻2隻1星喎。喂，嘥晒啲時間，唔搞錯。繼續。呢個就唔知會唔會輸啦，因為佢呢度呢有隻綠嘢，好貴㗎。見到我到閘啦已經，我覺得我會輸咯，輸就輸啦，冇啦冇啦。呢啲兵有啲嗰啲咩另類啲嘅，算係打次再玩啊。仲有一個呢個叫睇下先咩嚟㗎？超錢啫嘛要。奪掠戰呢就係求其抽個人同你打啦，當然唔會抽呢啲全部排名第1、第2、第3嗰啲啦，打死你啊！呢啲人哋係好勁嘅真係，你一定唔夠人打咯，我都唔知佢哋點玩翻嚟。點解我會排啲2星喺度呢？因為佢仲有一啲嗰啲叫咩呢？係唔知點講。佢呢個仲好搞笑，一包戰鬥又有啲金邊。呢個就係我隻隊長啦。有時呢係有啲嗰啲叫咩呢？嗱呢個嘅唔知係咪叫技能啦，總之有嚿嘢呢，佢可以幫你治療嘅。呢個就冇啦，呢個都係冇啦。同埋佢行嘅速度好影響你咯。我記得有個咩紅兵，係一個黐住，但係好渣咯，呢隻係邊個呢隻？唔係啫，呢隻咩寒冰攻擊唔知咩嘅？呢個呢？冇嘢嘅。呢個又係治療啦，呢個呢啲都冇乜嘢睇嘅。唔知頭先第一個咩出？咩叉電唔好玩啊？唔記得啦。呢個就打一關俾你睇，打一個人俾你睇啦。如果佢渣嘅咁就通常第一個都係渣嘅。抽你食啲都話1星兵嚟㗎啦，淨係用箭都打死佢啊！應該唔會嘅。是但啦，找佢哋先，斬死佢哋啦！都算渣㗎，做得唔好。
就啦，咪打死佢哋。嗱，搞掂嗰個，坐喺三樣嘢。搞錯唔打，打錯打錯都打咁耐。不過呢個勁嘅一聲咯，應該就三聲一出幾多咁耐嘅，出嚟隊長點解係出嚟勁啲我嘅啫，打佢飛起晒。睇出嚟點睇啦，一個，跟住好快嘅。我出嚟啲嘅。呢個劣戰呢，同點關卡嘅打法一樣，就冇點關卡嗰啲就勁啲，咪勁好多。咁耐啊，搞錯得啦，打先咁耐數，唉死佢，呢個打完，好啦，打完啦，咁呢，我介紹啲嘢都介紹得七七八八啦。呢個 game 呢，就我覺得幾好玩啦，OK 啦，係啦。咁呢條片就拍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條片，可以撳訂閱嘅。係啦，拜拜。